今次又翻嚟飛鵝山嘅 Yellow Wall 爬一條高難度嘅傳統攀登路線。我哋之前就爬過飛鵝山最出名嘅 Sunset Crack， 今次我哋要爬嘅路線就喺正佢右手邊，叫做 Longfellows。呢條路線有一個好出名嘅 crust， 係一嚿叫做佛土而有 overhang 出嚟嘅大石。今次路線嘅特色就係用到 jamming 嘅技巧，即係部分嘅位置完全冇手 hold， 要用手或者腳卡喺岩縫之間，係一個攀岩獨有嘅特別技巧，少啲信心同埋膽量都唔得，所以大家記得帶埋 crack glove 去爬啊！好，今日我哋咧又嚟到 Yellow Wall 喎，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爬 Longfellows 啊，上面嗰度就係 Yellow Wall 啦。咁我哋而家就 gear up 緊啦，準備爬第一個 pitch。頭兩個 pitch 同埋 Sunset Crack 都一樣。第一個 pitch 係 3A 嘅熱身路線，因為今次係傳統攀登，而呢條路線淨係得 Belay Station 先有煲，所以我哋今次帶咗 cams 同埋 nuts， 全程中間都要自己落 protection。咁樣我哋啱啱爬完第一個 pitch 啦，咁就一開頭咧其實都仲係 Sunset Crack 個 approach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上 Sunset Crack 嘅第一個 pitch， 上到去個 crack 底先至係我哋 Longfellows 嘅開始。第二個 pitch 係 4A 嘅 slab， 爬到上去 Belay Station 就係 Sunset Crack 同埋 Longfellows 嘅分叉口。咁我哋又嚟到 Sunset Crack 嘅 Pitch 2嘅 Belay Station， 呢條就係 Sunset Crack 啦。Longfellows 咧就喺呢度。I'm safe. Up delay. Fast speed. 好，咁啊，Gavin都上到嚟呢個 pitch 啦。第三個 pitch 係呢條路線嘅戲肉，係 UK5B 難度嘅 crack line， 大家記得帶好 crack glove 啊！ Coming。喺我身嘅左手邊就係飛鵝山最出名嘅 Sunset Crack， 難度亦都好適合新手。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睇返我之前嘅片。鍾意攀石嘅你，絕對唔可以錯過呢條路線㗎。傳統攀登用嘅 protection 分為兩種，主要分為 cams 同埋 nuts 兩大類。雖然用 cam 好方便，容易調校擺放嘅位置 ，follower 要回收亦都好容易，但係佢淨係適宜放喺啲平行嘅石罅，而 nuts 嘅形狀係梯形，適用喺啲 V-shape 嘅岩縫。而呢條路線有幾個位置都要用 nuts 先可以食到力，所以大家要因應唔同嘅情況用唔同嘅 gear。
因為呢條路線要 jam 手，大家記得放 gear 嗰陣留意擺放嘅位置，以免阻礙到自己嘅手位腳位。嚟到畫面呢個位置，呢度就係今條路線嘅 crux 位佛土。jamming 嘅技巧就要將隻手放入岩縫入面，然後脹起隻手或者做一個拳頭，令到手掌卡喺岩縫入面。如果中間鬆咗手，就會即時下墮。喺佛土呢一個位係 overhand 出嚟嘅，淨係可以靠一個拳頭同一隻腳向上拉，冇任何出錯嘅空間。好難放嘢啊！呢度嚿石都空嘅。16。我爬到上頂之後，就輪到嘉芬 follow。等等先，點解嘉芬爬下除咗條褲嘅？實情係我哋為咗拍攝呢條路線，已經前後爬咗2次。因為呢條路線嘅石罅雜草叢生，所以我哋第一次用咗好幾個鐘頭清走所有嘅雜草，完整還原晒成條路線嘅 crack line。呢條片真係有血有汗㗎。
喺呢個畫面可以好清晰見到嘉芬左手邊就係 Sunset Crack， 某啲位置仲可以成個人 fit 到入去，係好好玩嘅一個 pitch。嘉芬都嚟到佛土呢一個 crust 位，航拍嘅畫面可以完整見到呢個位置有幾 overhang， 爬上去嗰下真係少啲 commitment 都唔得。上到嚟呢個位置有一個 V-shape 嘅 chimney， 雖然可以對撐，甚至可以挨晒過去右邊休息，但記得唔好越爬越高，如果唔係有機會翻唔到過左邊繼續條路線。勁辛苦，我哋終於爬到上嚟第3個 pitch 嘅頂。第4個 pitch 係最長嘅一個 pitch， 中間會經過自殺崖嘅平台。唔知去過自殺崖行山嘅你，又有冇見過有人喺度攀石呢？喺嘉芬右手邊就係自殺崖嘅平台啦。其實自殺崖周圍有好多攀石路線，大家去行山嗰陣記得要小心落石或者跌嘢啊，因為隨時會有人喺下面攀石㗎。爬到條繩都所剩無幾啦，嘉芬終於上到嚟自殺崖石牆中間嘅位置，呢度有一個小平台，但係要自己架設 anchor。Oh, I'm safe. Off delay. That's me. Climbing.
最後一個 pitch 就係直接爬上 Suicide Wall 嘅頂部，呢度雖然只有15米，但係大家都唔好睇少呢一個 pitch 嘅驚險程度啊！畫面可以見到嘉芬而家爬緊嘅右手邊有2條好明顯嘅石罅，大家可以視乎情況選擇路線，但係我哋就沿住條 Red 爬咗上去。係咪好 creative 啊？嗰個呢個係令到自己感覺良好啲啊！其實我係過咗之後我先落㗎。係我上次應該係沿住呢個 crack， 跟住喺呢度上。我陰咗你，我同你講係個 red 係咪？有料。邊個可以鋼膠黐住啲 foam 喺度？應該啲人 abseiling 咧攞啲 foam 咧黐住嚿石都係唔磨繩啊！就咁黐嚿石真係傻啊！啲人真係。哦，完成！好，我哋而家上到嚟自殺崖嘅頂啊！耶！下面呢度咧就係自殺崖啊！呢個係 Suicide Wall，有好多 track 嘅路線嘅都可以。完成！